咁啊，25年6月3號啦，咁上次咧錄影咧已經係2個月啦，前啊即係喺4月頭啦。咁咧就係大家仲記憶猶新啦，嗰陣時啊，美國總統點樣將個特價時段俾咗大家入貨啦。但係通常呢啲情況咧，大家都係跌落嚟啦，好驚啊，沽貨啊，咁啊上翻去嘅時候咧，即係話暫緩關稅嘅時候咧，又冇信心入翻市，咁一來一回咧都唔見幾多嘅。咁而家咧，輾轉又上翻即係所謂嘅高位啦，即係接近6000點啦 S&P。咁咧就啲人話咧6月啊嘅債啊可能搞唔掂啊，即係到時又會跌過，你認為會唔會發生咧？咁同埋美股未來一季你嘅走向你點睇咧？我諗其實，我諗投資股票長遠啦，即係你要避開嗰種就跌落嚟，咁跟住就沽貨，咁見佢升翻嘅時候，你係高位沽，高位追貨，咁我諗其實即係好似好老土咁樣啦，即係成日講話巴菲特，喂，你其實你係睇嗰個公司，即係你真係買間公司啊嘛。即係你唔係話，即係如果你純粹話你買即係玩開大細嘅，咁啊冇問題啦。即係你即係根本去賭場啫，係咪先？咁但係如果唔係，你根本係睇嗰間公司嘅盈利，咁你就要睇啦。咁究竟你買嘅公司係受關稅嘅影響係幾多咧？咁樣。咁同埋，即係佢美國嘅經濟本身某啲嘅公司係受呢啲所謂嘅宏觀嘅環境影響嚇，即係我諗我哋係要分析呢幾樣嘢咯嚇。咁即係所以點解譬如我呢輪買嘅都係一啲嘅軟件嘅公司咧嚇，咁就係因為本身都可能冇中國市場嘅嚇。咁即係點講啊？你當然你。如果美國經濟真係衰退嘅，咁可能某啲嘅廣告可能會落少咗啊，短期係有一個係影響嘅。但係有但係長啲公司直遠情都唔會做中國生意添喎，譬如啲 Palantir 嗰啲，肯定就唔騷你咧，就一定唔會受影響係啦。嗱，佢唔受影響，但係因為佢嗰個估值咧，係佢估到係好樂觀啊嘛，即係佢已經估咗未來30年嘅 let's say for example，佢已經估咗佢未來30年每年嘅增長係可能係唔知啊，即係我亂噏嘅啫嚇，即係30-40%，年年都30-40%係 for 係之後嘅30年都係咁咯。咁就即係呢個就係另一個問題。咁究竟係咪第一，佢未必會受宏觀關係都會受影響嘅，因為咁譬如有啲企業佢真係佢唔諗住去做咁多嘢，即係經濟唔好就乜都 cut 㗎啦，係咪先？咁佢有機會唔知會 cut 啦，可以係 cut 佢。咁亦都你調翻轉諗就唔係喎，當經濟唔好嘅時，佢更加要去買落去，譬如即係當你 AI 啦咁樣，咁而 AI 又要一定揀佢嘅，唔可以揀其他嘅嚇。咁其實我覺得美股咧，就算你話係Tesla 呢啲，即係 Palantir 同埋Tesla 都好啦，即係呢啲係即係叫做估值好高嘅公司咧。嗱，其實咁佢最後咧，你都係睇翻佢嗰個即係即係個生意得唔得嘅嚇。咁但係因為有啲嘅企業佢實在睇得太好，佢睇緊未來30年嘅事，咁所以變咗即係你嗰個風險就比較高咯。但係你講啦啱啊，純粹係同中國係唔會呢Tesla 就會受影響啦咁但係 Palantir 呢啲係唔會受影響嘅。但係佢最主要佢個估值嘅問題咯咁但係有啲譬如話唔好講話即係Alphabet 即係話 Google 啦譬如你話Oracle 呢啲，咁你都唔覺得佢會受到中國影響㗎？咁Microsoft 就某啲可以會受中國影響，但係又調翻轉，如果佢真係完全唔用 Microsoft 咧，又有佢自己本身嘅問題同埋而家 Microsoft 主要嗰個即係動力啦，都係喺佢個雲啦，佢個雲端啦。咁啊雲端嗰個似乎應該中國而家都唔會即係本身都唔會話幫襯佢好多啦，個進展都未必，即係嗰個增長未必好大。咁所以即係我諗係幾樣嘢睇咯。咁但係 anyway，咁有啲譬如實體嘅
咁即係譬如你話可能係一啲嘅航運股啊，或者係碼頭啊諸如此類嘅，呢啲就會受關稅影響。所以即係呢一轉嗱，我2月嗰陣時係走晒貨啊。咁呢一轉我再加翻嘅，其實主要都係真係軟件，就係因為我睇到即係 OK 呢啲嘅軟件股都會受到，譬如如果中美佢嘅貿易戰之後，佢嗰個本地嗰個嘅廣告嘅支出係少咗嘅，呢個係，但係嗰個我覺得只係短暫嘅影響咯，就唔會一個好長期或者結構性嘅影響咯嚇。你所話今次即係話入翻股票嘅呢啲係叫軟件股啦，就係包括你頭先講啦，Microsoft 啦、Oracle 啦，仲有邊幾隻啊？我主要入得多嘅就係Google 啦、Oracle 啊、Amazon。嗱，Amazon 有少少受關稅影響，所以我都唔敢買咁多。咁但係我都有啲啦。咁同埋即係好似你頭先話Microsoft 啊。同埋呢個CRM 係叫咩啊？Salesforce 咯，係啦，即係呢一類係我唔覺得佢即係有呢啲就係所謂你用咗佢好難搣甩嘅一啲嘅公司咁同埋就係即係唔係除咗 Amazon 會比較直接受關稅影響，其他嗰啲我就唔覺得好受關稅影響咯反而其實美國永遠都係嘅。美股咧永遠唔係怕呢啲咁嘅政治嘅風險咯，而係即係反而佢哋嗰個自己嗰個競爭或者有個新嘅行業突然間發展咗出嚟，就懟冧啲舊嘅行業，咁主要係呢啲咁嘅因素咯舊年我哋就唔係科技股啦，舊年就係傳統股啦，譬如 Disney 啊或者 3M 嗰啲啦，嗰啲有冇又留翻啲咧？嗰啲冇。因為主要就係譬如話我見你都之前有問過我，譬如話好似 UPS 或者係FedEx 呢啲，我就係覺得佢哋係會幾受呢個物流方面，即係嗰個關稅戰嘅影響啦。咁仲有知佢會發展成點，所以就唔考慮住啦。即係另外就係你都知道。好似 Amazon 呢啲咁樣，其實佢慢慢發展下，佢都變咗一間物流公司啊嘛。咁或者 Walmart 佢自己都喺度整緊啊嘛。咁你踩下嘅時候，佢可能佢唔用你嘅喎，係咪啊？再加上即係呢啲係內憂啦，再加上外患啦，係咪先？咁所以我覺得就係，如果我已經走咗嘅時候，我就會再踩翻佢入去咯嚇。喂，舊年我哋有隻股票咧，都叫做成功賺過，亦都走咗啦。但我冇寫低嘅，就啱啱今日留意到嘅，就係嗰隻Dollar General 啊。突然之間今日升好多喎，呢個係發生咩事啊？佢今日就係嗰個 CEO 啊，佢出嚟講就係消費降級啊。佢話有啲有錢嘅，即係以前啲有錢人就唔行呢啲咁嘅一蚊店嘅。咁但係因為關稅原因啦，咁可能而家係咪買嗰啲即係小郵包嗰啲咧，即係你咩 Temu 咁嗰啲咧，Temu 啊Temu 嗰啲咧就即係可能買唔到啊。咁有啲人就走咗去買，咁但係其實我都升翻上嚟，係唔係可以好似以前咁咧？其實我都唔認為咯，因為呢啲嘅生意始終係網購咧都俾佢個壓力都係好大嘅咁你話短期內可能會有啲人咁樣做啦，但係長期嚟講，有陣時其實都幾嘥時間嘅，即係你走入去買咗一紮嘢翻嚟，咁發覺好多其實冇用嘅，或者你即係連嗰個包裝都未拆過嘅，咁就可能會有機會掉咁我覺得呢啲始終都係唔健康。你調翻轉，可能你喺 Amazon 度買嗰啲嘢，可能係貴啲嘅，咁但係有陣時你慳時間嘛，即係你唔使特登走落去啊嘛。咁我覺得始終我覺得呢啲嘅，同埋佢唔係淨係得佢啊，仲有其他幾間佢爭嘅時候，我覺得始終呢啲都係比較夕陽嘅行業咯OK， 好啦，咁咧就有會員就問啦，就即係見到個美元咁弱啦，雖然今日就彈翻少少啦，
咁我哋有冇留意其他貨幣區域嘅股票啊？譬如好似日本啊，或者歐洲呢邊啲股票咧？如果有嘅係，你留意邊啲咧？不過其實我而家就真係好少去研究即係歐洲嘅股票，因為即係歐洲嗰啲嘅即係叫品牌啦。其實我哋能夠有機會用嘅咧，即係比較少啲。即係我哋接觸美國嘅品牌比較多啦，歐洲嗰啲係比較少。咁我就好難去即係逐一去分析咯。咁如果你話我啲名走去牌股咧，即係我見有啲會員咧，佢都有興趣 LV 啊、Hermes 啊嗰啲嗰啲仲得唔得？我覺得佢哋呢幾年主要係發大陸啫，即係咁樣去買法係咪啊？咁當然近來咧就有一段時間佢呢啲股票都升翻嘅，咁就因為美國嗰邊就好勁，即係又係即係美國呢幾年啲人賺咗好多錢啦，咁又開始都買嗰啲嘅名牌，咁係因為呢輪突然間又打關稅戰，同埋你見到美國嗰啲租啊，雖然話佢經濟其實係 OK 嘅，咁但係佢啲租金又跌，同埋你都見到嗰個失業啊，即係嗰啲中產開始俾 AI 咧裁出嚟啦。咁嗰啲都係買呢啲品牌，即係好老實講，有錢人就買開就不嬲都係買嗰啲，即係佢哋嗰啲增長唔係好大。主要你都見到啦，過去十零年就係有一班即係好自卑嘅人，係嘛？即係我又唔知係咪叫玻璃心啦，即係好自卑嘅人，突然間賺到好多錢，咁佢就用呢啲嘢嚟去幫自己洗底又好。或者係即係我成日都話呢啲係精神科藥物嚟噶嘛嚇，佢特別咁但係係中意啲品牌有好大個 logo 喺上面嘅咁樣。係咧，即係佢其實佢驚人睇唔起啊嘛即係本身你如果已經賺咁多錢嘅時候，咁你點解咁怕人睇唔起你咧？淨係你啲錢唔知點樣賺翻嚟，所以你覺得人哋會睇唔起你咧？即係明唔明啊？係嘛？咁所以我覺得即係你有大批呢啲咁嘅人，但係問題就係呢批人都開始唔掂啊嘛，係嘛？咁美國嗰邊就我都會有呢啲人嘅嚇，咁但係始終個數量應該係會少啲啦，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就我長喂，但係你話唔掂啦，佢哋話你唔掂喎，即係點解啊？因為上個月啦，賣債咧，好似賣新債嘅反應咧唔係好理想喎，咁咧搞到咧個債息啊升高啦，咁好啦，下個月又賣噶啦，咁咧就你覺得係仲係會唔會再搶高個債息啊？即係佢而家又賣得唔好嘅話，嗱，我諗其實咁啦，你即係有好多人都問我話，而家可唔可以應該買債啊？成日，我覺得買債純粹係一個，即係除非你講緊你係用槓桿你愛嚟炒即係咁就會大上大落啫。否則嘅時候，你買債其實係你一個所謂你嗰個平衡風財富你點險啊，樣分配？唔係平衡，除咗平衡風險之外。另外就係佢有個穩定嘅現金流啊嘛，即係如果你唔係用一個槓桿去操作嘅時候，你買債嘅原因其實就係佢，喂，即係嗱，你好似香港咁，突然間嗰個 HIBOR 跌落嚟，咁啲人一冇，即係個息突然間跌得好犀利啦，咁就恐慌啦，係咪先？食開息嗰啲人唔知點算啦，係咪吧？咁你買債其實就係鎖定咗你個回報，其實就係咁嘅啫嘛。咁即係調翻轉嚟講，其實有啲行業好似話咩，譬如保險啊嗰啲咁等等啦。咁其實佢都係需要係當個腰去到咁上下嘅時候，佢都要鎖定一啲回報啊，唔係佢點樣賠錢俾人啊諸如此類。咁我所以覺得就話我又當然我睇唔到話，因為而家一啲嘅政治嘅原因，短期嚟講我話睇唔到個債的，而且確有一個大升嘅空間。但係你話喂，咁咪成日喺即係去到譬如30年咁去到5厘，咁跟住咪又翻轉頭。咁而家似乎都係上上落落咯。咁所以我覺得你買債嗰個咧，其實就係嗰個平衡風險嘅啫，即係唔係平衡風險，你係有個現金流嘅需要。咁至於你話美元係唔係嗰個會唔會繼續弱落去咧？咁似乎都係嘅，咁即係會偏弱嘅。咁
咁但係你話喂貨幣可以升幾多係咪啊？咁你而家就英鎊升得好犀利啊，升到一佢哋點三五㗎講係咪啊？嗱，即係有個分析講啦，就話美金咧可能係26年咧跌到落91或者以下添喎，都嗯，都成9%喎，咁你咪買咁都唔少黃金咯。㗎。咁你諗其他貨幣做乜啫？即係我唔會諗其他貨幣。即係如果我真係睇唔好美元嘅，咁我咪買多啲黃金，或者我即係 keep 住而家嗰啲唔放嘅諸如此類咁樣咯。嗯。咁嗱，我講翻嗰個息嗰度啦。咁我記得早2個禮拜咧，啲 KOL 咧有2、3個 KOL 咧都衝出嚟講啦。哇！而家咧個 TOT 咧跌到落咁低咧，其實值得可以加倉啊，或者咩咁啊？你覺得你會唔會咁做咧？定還是即係都係忍佢幾個月，等佢之後可能又話減息，咁等佢升翻先再算咧？我覺得其實係嘅，即係唔需要，即係我都話，如果我有 TLT，其中一個原因都係就係有一個穩定嘅回報啊嘛，即係嗰個現金流。咁當然 TLT 其實唔係好好嘅，因為佢會俾人打稅嘅嚇，佢啲息會俾人打稅。咁但係我之前嗰度講啦，點解我有啲 TLT 我唔直接買債咧？就係因為我可以做期權啊嘛。咁早嗰輪我 sell 啲 call 全部冇啦，全部嗰啲 call 而家都歸零啦，係咪先？咁你都但係有可以繼時如果 sell 續 call 入去做。唔嗰個即係 premium 唔高咯，即係得好少錢啊，哦，你咁你睇下你 sell 幾多耐嘅啫喎？你佢兩或者 sell 日你已經可以遠啲係 sell 一嘛？次嘅咯喎，唔係你 sell 近啲，你2日你已經可以 sell 一次嘅咯喎。即係你如果成日都上上落落上上落落，佢一個禮拜有3日結算噶嘛。咁即係係，睇下你。但係如果呢啲嗰啲科技股錯得勁嗰啲咧，嗰啲 premium 好食啲咯。咁唔呢個同嘅嘢，換喂，咁唔咁啊同嘅係，嘢嚟噶嘛？即係你唔可以嗱，即係呢個咧就係講你投資嗰個理念係咩？即係呢個黑天鵝嘅作者啦嚇，阿 Taleb 佢就有講過啊嘛，就係用一個所謂啞鈴嘅投資嘅方法。咩叫啞鈴嘅投資方法？就係你將一啲嘅財富擺喺一啲好高風險嘅嚇。咁即係但唔係擺好多啊，唔係叫你擺好多啊。但係即係你大部分係集中一啲好高風險、好高回報，即係唔係大部分？sorry，你有少部分係好高風險、好高回報。咁其實你好多咧，其實係另外咧就係好即係冇風險嘅，即係存款，可能係存款。中間嗰啲咧唔高唔低風險嗰啲咧，其實你係唔應該擺咁多。咁即係呢個係佢嗰個嘅諗法咯嚇。咁所以我覺得你唔可以用即係話哇你嗰啲科技股，哇譬如你 Tesla 又好或者 Palantir 哇佢個 premium 係好高咁，嗱你調翻轉你個比例未必會好多啊嘛，係咪啊？咁所以 TLT 你其實你個比例係可以多啲嘅，咁啊變咗你做即係個 sell call 嗰陣時候，佢好似好少，但係因為量大。咁啊變咗咪又多翻咯，係嘛？就係咁解啊嘛。明白。好啦，你講起睇書啦，咁我記得後生嗰時睇嗰本書咧，就係林行止有本叫《證券分析實踐》啊。咁裏邊咧又講到咧，即係講緊關於PEG 啊，個 PE growth 嘅一個叫稱一隻股票嘅一個工具啦。咁點解攞出嚟講咧？因為近排有個 KOL 啦，台灣嘅 KOL 咧就整咗張圖出嚟咧，就話有啲即係嗱呢個 P growth 咧講翻咧就係其實越低就越好嘅。如果細過1咧就即係話即係抵買咁解嘅。即係但係咧，如果科技公司咧就如果越低咧，即係話越抵買啦。咁咧我就留意到咧有幾隻股票咧，我哋都有睇嘅，就係譬如 TSM 啦，咁係0.8啦。咁 NVIDIA 咧1.1啦，同埋 Google 咧1.2都屬於低嘅。咁頭先講嗰啲 Oracle 咧去到2.9噶啦。咁如果低 PE growth 嘅呢啲係咪即係話可以放心啲咁樣大注啲咧？唔可以咁講嘅。我諗3隻咧，其實咧我可以用點樣去分析就係 TSM 咧係佢本身結構性咧，佢嗰個首先佢 PE 係低先啦。咁變咗佢個 growth 唔係咁高咧，佢都有一個好低嘅 PEG。咁
點解會係咁咧？就係因為 TSM 咧係佢真係間廠咧走去做啲晶片，佢如果佢增加產能咧，佢就要投資好多嘢落去，投資好多唔錢落去，係一時三刻可以起得到啦。而且最怕就係我投資咗啦，哇！我心紅啦，我投資咗，跟住先至到我個廠房起好啦，跟住嗰啲需求就跌，咁所以佢即係 inherently 係本身嗰個 PE 唔可以好高嚇咁樣，咁不過撞啱即係呢幾年，因為真係食正 AI 啦，咁變咗就佢嗰個 growth 就會高咗嚇，咁但係個 growth 快又有問題嘅就係佢做唔切。係咪？如果佢唔投資嘅時候做唔切，咁所以即係當然去到0.8都係抵嘅，咁但係問題就係我頭先講有個 constraint 喺度咯。咁 NVIDIA 就係某程度上三隻中記叫而家叫最好啦，因為佢真係食正 AI 條水啦，個個嘢揾佢買啦，咁佢嘅 scalability 又好過 TSM 啦，係咪先？佢加價佢可以收多啲嘅，咁佢容易啲加價，因為個個都問佢搶，係咪啊？咁所以但係頭先講你話特價時段加貨嗰度，你冇提呢隻嘅喎，咁你有冇加㗎呢隻？我呢隻我就係冇加到，即係呢隻嗰陣時就係點講？我掛住睇其他，我冇睇佢咁樣。即唔係佢唔得，我漏嘅啫。我真係漏咗咯，係啦，唔係同埋嗰一刻我都係對啲即雖然晶片好細粒啦，咁但係佢始終都係實在嘅貨嚟噶嘛，即係真係要打關稅，佢真係會俾人打噶嘛，係咪先？咁所以我變咗就嗰一刻就真係慢咗啲嘅，就冇睇到佢咁樣啦。咁所以我就全部都係買晒嗰啲軟件股啦咁樣。咁但係當然啦，佢一個問題就係，因為好似嗰輪 DeepSeek 咁，突然間啲人又覺得喂，其實唔使咁多。呢個好 fluid 㗎，即係呢樣嘢好 fluid 㗎。即係呢一排可能我哋就覺得哇，梗係用佢啦，梗係要買啦。但係可以突然間有啲事發生就，喂，其實唔使咁多咁樣。咁所以即係喺而家，我只能夠喺呢一刻咧，就 NVIDIA 係好嘅嚇。咁但係正如我頭先所講啦，嗰啲 sentiment 可以突然間變㗎嚇。咁 Google 就係點咧？點解呢輪咁低咧？就係升佢唔係即係反彈得好多咧咁樣。佢主要就係而家就係話啲人唔用佢啦，唔用 Google Search 嚇，就用 AI Search 咁即係話用 OpenAI 嗰啲啦咁樣。咁另外咧就係話好，就算佢自己出咗佢自己嘅 AI Gemini，佢自己出咗。咁啲人就話佢都死嘅喎，因為佢 Gemini 如果人哋唔用舊嗰種 search 方法，用佢新嗰種 search 方法，但係其實佢自己打自己嘅喎，即係有啲人咁講。咁但係我點解仲係睇好咧？我覺得就係你將佢間公司拆骨。嗱，第一就係 YouTube 都唔止啦，千祈唔好嗱 YouTube 咧。其實佢嗰個收入咧，佢仲高過 Netflix 嘅。咁即係佢嗰個業 Netflix 咧本身就係500個 billion 啊嘛，即係5000億市值啊嘛。咁即係話 YouTube 其實佢都係1/4嘅啦，已經，而且係 grow 得快嘅，即係 YouTube 嗰度係 grow 得快嘅。咁另外就係佢本身有啲即係佢就話佢而家個 search 其實佢佔咗市場係90%，即係 search 嗰個 advertisement 佔咗90%。咁而家有啲人話，哇，佢跌到89%啊，係好大件事，即係啲人咁講。咁但係第一就係 search 個 number 其實都係升緊嘅，即係 total search 每一年都係升嘅。咁佢個市佔率而家跌咗啲咧，咁係唔係就代表佢做嘅生意少咗咧？其實就未必嘅嚇。咁另外就仲有就係其實佢本身咧，譬如話 Map 啊，即係 Google Map 大家都用，佢嗰個係包埋咗 search 嗰度嘅。咁嗰個其實 Map 你似乎 AI 暫時我
我睇唔到佢點樣取代 map 咯，係咪先？咁個 map 本身咧，其實有啲佢又嘢咧，係我自己覺得咧，search 咧係譬如好似 YouTube 嗰啲咁樣咧，譬如有問問題係當然你可以問即係 ChatGPT 嗰啲啦，但係佢都係用文字去答你啊嘛。有時你 search 嘢，你唔知佢點樣做咧，你用 YouTube 成條片教你做咧，嗰度係真係俾到一個 solution 嚟咯，我覺得。同埋你頭先講啱啊，map 嗰啲你點樣啊？我哋去嗰個地方附近有啲咩食，咁你唔會問 ChatGPT 啦，係嘛？仲有一個問題，個 ChatGPT 就係佢而家就話佢唔賣廣告啊嘛。我話俾大家聽啦，其實咧，如果你俾20蚊一個月佢咧，你問咁 Q 多無聊問題咧，其實佢蝕俾你噶。咁一個問題就係，咁佢繼續點先？佢係咪繼續用20蚊一個月呢個方法咧？但係你要再諗喎，其實好多人20蚊都唔 Q 想俾嘅喎。咁唔好理啦，我當嗰啲人俾20蚊啦。咁但係個問題係，佢唔賣廣告，佢都係死嘅啫喎。即係佢唔掂，其實你燒銀紙嘛。喂，Google 佢仲有啲叫 traditional 嘅 search 嘅錢入落去度啊嘛。你 OpenAI 嗰啲冇嘅喎，你淨係靠嗰20蚊嘅啫喎。咁你其實最後可能佢都係要賣廣告。如果佢賣廣告嘅，咁咪又去翻即係 Google 嗰個模式。咁所以我覺得同埋有好多嘢係你我話即係 Google 係培養咗你搣唔甩啦。即係譬如話嗰啲 Gmail，喂而家喂開頭就話一路加你嗰個 storage，而家加到15G 就停咗喺度。咁跟住即係焗你啲友就繼續係每個月俾錢佢使啊，即係想你係咪先？即係諸如此類。咁嗰啲嘢其實你係搣唔甩咯。咁仲有好多 Android 啊嗰啲嘢嘅問題啦。咁所以我自己又覺得。又係咁咯，即係好似 Meta 咁啦，嗰陣時又話佢死啊，乜啊跌到落90蚊啊咁樣，咁你而家 Meta 咪冇事係咪先？咁所以即係我覺得就係即係應該咁講啦。而家嗰個 Google 仲有個無人駕駛，啲人成日話 Tesla，阿 Elon Musk 出嚟噏幾句乜都冇，咁啊你又將佢嘅股票可以炒高五成喎。咁但係 Google 實在有啲車喺無人駕駛度行嘅。咁你啲友又話，哎呀佢好貴啊咁樣，即係佢嘅成本好貴啊咁樣。咁但係即係 Tesla 一架都冇，咁你又信佢啲嘢得？咁呢啲唔好理啦，啲短期嘅嘢係咁啦。咁我覺得即係 Google 而家嗰個價係比較低，就係因為即係市場對佢冇信心，所以佢個 PEG 係咁，即係叫做偏低咯嚇。咁都全部都有佢嘅原因嘅。OK，喂，你講緊無人駕駛，咁你即係出行啦。咁啊，近排就博中咗隻Lyft 喎。咁不如點評埋呢3隻啦，就 Lyft 啦、Uber 啦，同埋呢個 Grab 啊。因為咧有啲院友咧就發現 Grab 呢隻咧就喺亞洲嘅佔有率咧都好高嘅。咁呢3隻你點樣點評佢哋咧？嗱 Grab 咧，我冇睇過分析佢啲數據，亦都唔知亞洲嗰啲嘅情況係點，而且因為佢分佈喺好多唔同嘅國家啦嚇咁樣。咁點解 Lyft Uber 就冇嘅，全球最大係佢啦，係咪先？咁我有嘅，咁但係我其實唔算多嘅，我 Lyft 係比較多啲嘅，因為我覺得 Lyft 係比較容易啲去分析，因為佢淨係即係而家佢有買咗收購咗。即係買咗呢個歐洲嘅市場啦，咁但係嗰個未咁快入數字嘅，咁嗰個暫時我哋唔好理佢先啦。佢而家主要咧就係美加市場嘅啫，咁佢就係佔1/4，咁即係當然細過 Uber 啦。佢佔1/4係淨係載客嘅啫，佢唔做嗰啲咩 Uber Eat 啊嗰啲嗰類嘅嘢。咁即係所以就比較簡單啦嚇。咁我覺得兩個競爭，咁其實即係冇競爭啦，即係其實大家圍嘅啫嚇。咁所以我覺得佢嗰個嘅嗰個危機唔係喺 Uber 嚟嘅，因為 Uber 同佢一定係大家圍㗎啦。佢嗰個所謂嘅危機就係由 Tesla 嚟嘅。咁啲人就係覺得 Tesla 咧係㗎啦，而家即係大家有 Tesla 嘅車咧，阿 Elon Musk 咧。一撳個掣，你哋就自動乖乖將架車就俾咗佢，佢又攞出嚟租，唔係咁簡單嘅事咯。即係第一就係究竟你所謂，如果有人駕駛嘅就嘥氣啦，係咪先？咁有幾多 Tesla 而家喺街行緊嘅車係 ready for 無人駕駛嘅咧？呢個問題可能我再講多3個鐘都講唔清楚。點解咧？
因為 Tesla 其實而家係冇一架車係可以無人駕駛㗎，係冇一架。佢話佢 software 易搞啊，你 hardware 搞唔到嘛？你要裝嘢嘅話 exactly 就係嗰啲 hardware，即係譬如你用個 iPhone 6嘅，你 upgrade 唔到去即係 iOS 18㗎嘛，佢去到某度停咗嘛。第二就係、佢根本就冇而家，咁佢話佢有，咁呢個真係口同鼻拗嘅啫，你信定唔信嘅啫，係咪？但係佢總之一落地一架都冇，咁同埋佢所謂嗰啲叫即係佢自己稱之為無人駕駛，其實就全部都係 level 2嘅啫，到而家都係 level 2嘅，咁所以即係你成件事就係、好，就算我當佢真係啲車係可以 level 4，有幾多架可以咧？然後嗰啲市啊，嗰啲城市有幾多個城市會跟你癲咧？係咪先？可能一年加一兩個城市嚇，咁我覺得其實成件事根本係攞嚟講嘅啫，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到你再過唔知10年8年，你先有無人駕駛，咁呢個10年8年之後嘅事啦。如果我係 Uber，我係 Lyft 嘅。或者到時唔係淨係得你，因為其實而家好多都係做無人駕駛嘅公司、軟件公司啊嘛。佢咪到時揀咯，我做乜一定要用你嗰個啫？係咪先？到唔使自己發展啦，係咪先？我到時我買人哋嗰啲仲平，因為好多俾我揀啊嘛。咁我純粹你睇個 cash flow 咧，Lyft 個市值，即係嗰個所謂自由現金流啦，Lyft 個市值係講緊而家大概6個 B， 但係佢過去12個月咧個 cash flow 咧係1個 B 喎。咁即喂，咁即係係你回到15個幾都係吸引嘅喎，依然。唔係而家個問題就係你信唔信？即係如果你信 Elon Musk 咧，咁你又唔好埋佢啦，因為 Tesla 啦，佢講到佢教拍個主嚟啊掣就已經殺咗你㗎啦嘛。咁但係即係你信唔信咯嚇？如果你唔信嘅時候，咁你哇大佬而家先至得個5個幾、5點幾、6個 B 度啊，大概6個 B 一年嘅 free cash flow 講緊係1個 B 喎。咁所以即係呢個係我覺得就係超抵嘅。咁當然就係有個 risk 就係即係唔知會唔會俾 Elon Musk 對冧咯嚇。OK，嗱講起車啦，講多隻啦，就Toyota 啦，因為之前就話喂敲晒鑼鼓就佢個電咧好快都差得冇，仲續航咧佢咧好遠添，有幾百個 kilometers 嘅。咁但係 news 就出咗啦，但係股價就好似唔係好升喎。係咪仲 hold 住佢等佢爆咧？我覺得就冇需要咯嚇，因為個問題就係、其實我諗Toyota而家最大嘅問題係，即係比亞迪咁樣拱啲車出嚟啦，即係都會對佢嘅銷售嘅。當然佢好唔到啊嘛。唔係，當然佢好在就係、即係佢美國嘅市場就應該唔會有事啦。日本本身嘅市場有事，但係其他地方真係都幾大鑊喎。甚所以至乎我哋英國呢邊，我住呢啲咁嘅鄉村啊，都開咗間比亞迪，即係亦都見到路面係多咗比亞迪喺度。咪真係平啊嘛！係真係平，你知唔知即係呢邊都係講緊緊3萬磅已經有價㗎啦。 3萬磅新車喎，貴添啦，新車咁佢有 VAT 諗。咁各樣啊嘛，冇計啦，俾政府鋸咗。喂，但係你仲有啲 cheap 啲㗎，嗰啲咩 MG 嗰啲好鬼 cheap 㗎。哦，係啦係啦，嗰電車嗰個係上好多汽啊嘛，咗好多嘅。因為嗰次我嚟租咧係個20磅一日咯，租部車20磅一日，仲要連埋咩驗疏喎。咁你 Tesla 真係好難搞喎。唔係，我覺得係成個汽車都好難搞咯。佢啲產能咁樣拱出嚟，係咪先？咁所以我覺得即係你即係你應該咁講啦。Tesla 可以咁升法，真係純粹係啲人信 Elon Musk。佢信機械人啊嘛，係嘛 Tesla 嗰個機械人啊嘛，幫佢洗碗。老實講啊，車都搞唔掂，車係 2D 啊嘛，你都未有一架我可以無人駕駛嘅。你同我講即係機械人即係 3D 嘅咯。講開呢樣咧，即係你睇美國咧就話揾阿 Elon Musk 去即係減嗰個
course 啊，咁就啱啱又話唔撈啦，因為佢都做唔到個效果，即係做唔到1/10都做唔到啊。咁係咪可以即係因為個關稅多咗而可以幫到呢個財赤啊？其實一路即係我就話有假新聞，就係嗰啲假新聞咧，就淨係講個特朗普嗰個財政預算啦，就即係講到佢就係會有好多使費啦，諸如此類啦，個財赤多啊咁樣。咁但係其實佢就冇計佢關稅嘅。咁呢個老實講如果關稅嘅收入係可以填補咧，咁其實美國嗰個財政狀況又會比而家好。似乎過去嗰段時間報翻出嚟話佢嘅關稅咧收翻嚟都有一定嘅金額喎，似乎如果繼續咁行落去係有唔錯嘅收入。唔係因為你10%啊嘛，你10%即係大，即係你就係當嗰個貿易量冇變過啦，應該唔會變噶嘛，就唔會。咁你喂一年好似 trade 唔知成2-3萬億噶喎。咁你只要佢唔加，人哋哋都覺得抵咗，咁啊繼續吹嘅咯喎。唔係，如果你10%係 absorb 到嘅，咁所以其實嗰個多幾千億嘅喎。咁嗱咁講，嗰個即係 Elon Musk 嗰單嘢咧，佢唔會短期內咧係喺嗰個所謂嗰個削減開支咧有一個好大影響。阿長佢已經做咗一個風氣，因為已經有啲人嘈，佢點解？即係矽谷啲人以前係好撐即係拜登嗰啲噶嘛，民主黨佢點解有啲會 swing 咗去撐呢個即係 Donald Trump 咧？就係因為佢哋真係睇到個政府係好離譜咯，即係仲係要用 fax 即係填 form 嗰啲，即係跟住一份文件由財政部唔知寄去邊度，要用即係用 fax 或者要用信封去寄咯，咁。即係佢哋睇到，喂咁唔掂喎，咁樣咁，所以我相信其實 Elon Musk 佢咁短時間做唔到一啲嘢，但係已經開咗風氣就係唔得，你呢啲一定要 cut。咁所以我相信其實慢慢咧，即係當個政府電子化啲嘢嘅時候咧，其實都係會慢慢會將個開支減低咗咯嚇。咁再加上你有關稅嘅收入，咁其實應該美國條數會好啲咯。咁但係因為太多假新聞啊嘛，所有嘢都係話。即係按入就唔按出嘅咁樣，咁所以你呢排個債咪咁樣跌咯。咁但係如果你話再加上遲啲聯儲嗰個減息啊等等因素，其實我就唔係睇個債睇得咁淡咯嚇。明白。好啦，最後講下油價啦。嗰個油價似乎就難上就易跌喎。咁OXY 係咪即係清咗佢，不如唔好再留啊？我諗其實巴菲特都唔知可唔可幾時清嘅嘢，佢即係呢個 OSY 係佢最差嘅其中一個投資，因為佢唔係買得平啊嘛，即係我哋就話買得平啫，佢唔係買得平啊嘛。我都買得唔平，我都50噶啦，50幾噶啦。唔係嗰啲係我哋之後可能之前嗰啲放咗之後再買翻啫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就冇係玩啦，即係老實講，啲有之前有人問我好唔好買石油股，話咁悶係咪先？係買嚟做乜啊？咁不如啲錢我做其他嘢好過啦，係咯。OK，明白。好，好，遲下再傾過。好，拜拜，拜拜。